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而家上咗呢個單位啦，大家睇一睇下呢套房咧就係打包嘅，打包全部賣嘅。你而家睇到嘅都係業主都全部都係打包賣㗎啦。裝修啦、家私家電啊全齊嘅。呢個樓咧真係有啲老啦，即係年紀即係有啲年數啦，有十幾年啦嚇，有十幾年啦。就係呢套房咧相對嚟講咧性價比咧比較高，因為佢離萬達好近。74個平方就兩房一衛同埋兩廳嘅，即係全屋家私家電佢都係一齊打包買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記得加我微信或者係 WeChat 嚇。但係咧，佢而家嘅價咧就係74個平方啦，就兩廳一衛兩房就實價就38萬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記得加我微信或者係 WeChat，我喺呢度等你哦，不見不散，拜拜。